可唔可以我可以造成普通襲擊罪，你去告我。仲有啊，我買咗半斤乾瑤柱，你就話佢係假貨，我可以去告你哋誹謗。我覺得係假貨啫，我哋唔可以。除咗識講粗口，仲識講乜嘢？嗱，首先我有冇講粗口先？你睇佢啊！講完分開啦。你睇佢，你隔離嗰個啊！以類在人，以類在人。嗱，我幫阿 Sir 真啊！賤格！你除咗識咁做咩啊？啊！你咁做咩？我而家企喺度，你咁嚟啊！你淨係舉隻手指，有咩本事啊你？夠膽你啊嚟！賤格！啊！今晚新聞見到你啦！你咁上晒嘅，你成功上位啦！你上咗啦！嚟，你阻住我，小姐。